哇哇哇！今日第二隻推介啊，而家係3點鐘啊，差唔多咁啊，俾大家一個下午茶，咁啊陪伴大家食唔到 lunch 又食下午茶啊，因為頭先咧有標迷上嚟啊，咁啊今日第二隻推介係一隻日本潮流限定 J Watch 喎，咁啊今日咧嘅推介咧犀利啊，啲手錶非常之有玩味，咁啊一個好 sharp 醒嘅橙色嘅錶盒啦嚇，咁你見到個橙色配搭咗 JW 白色字，咁好啦，呢隻手錶咧就係近年咧好似少咗佢嘅足跡，但係其實呢隻手錶咧性價比值好高，貫徹咗豬仔咧中意揾一啲有玩味而有性價比值高嘅手錶介紹俾大家。咁今日介紹咧有3隻顏色嘅 J Watch，就係 J53。咁呢個 J Watch J53咧，大家應該同大家講解下先。喂，3個眼仔有咩咁特別啊？豬仔顏色又唔係特別出眾，咁啊黑白色配搭咗黑紫係啦，跟住咧黑黃，咁啊最多都係話佢顏色上面啲針有唔同色啫，咁啊有咩咁特別咧手錶嚇？咁啊嗱，先講下佢嘅賣點先。呢隻手錶咧就係咧有第一個賣點就係咧佢有 alarm 喎，你見唔見到咧係喺6點位置有 alarm 啊，寫住咗嚇鬧鐘喎嚇。咁啊一隻計時碼錶再加上鬧鐘嘅，有冇啲熟口熟面啊？聽唔聽到啊？BB 聲啊！咁啊其實咧就係呢隻 BB 聲嘅，而家響緊啦。咁啊撳熄咗佢先。咁啊嗱，有鬧鐘嘅一隻計時機芯喎，就採用咗精工嘅鬧鐘嘅計時機芯啦。咁呢個咧就係呢個精工嘅鬧鐘計時機芯咧，就係做咗一個好特別嘅，仲有第二個賣點嘅喺隻手錶上面。咁除咗佢係一個鬧錶計時啦，佢可以係做咗一個12鐘頭嘅一個單次性嘅鬧鐘啦嚇，呢個係單次性嘅鬧鐘嘅手錶嚟嘅，咁啊響鬧手錶啦，咁啊另外佢仲有 con 腦嘅功能啦。嗱，佢第二個賣點咧，呢個手錶嘅玩味咧，就係佢擁有一塊咧好特別嘅藍寶石喎。咁啊嗱，一塊瑞士嘅藍寶啊嚇，嗱呢塊藍寶石咧媲美 F8嘅東方星啊，因為咧我之前咧記得咧上超過10度11度嘅藍寶咧非常之少啊，精工我都好似唔係好覺，有試過篤到塊藍寶石咧係超過10度11度嘅。咁啊呢塊藍寶咧仲要係做咗一個雙反射塗層嘅一塊瑞士嘅藍寶石啊。咁啊嗱，呢塊藍寶石玻璃錶面咧配咗喺隻手錶上面咧，簡直就係咧妹仔大過主人婆啊！呢塊藍寶咧，如果你單出去揾塊師傅要換呢個級數嘅藍寶，最少都要幾百蚊啊！好啦，咁啊試下篤下俾大家睇睇係咪咁厲害先啊！真係嗱，咁呢個係ready 咗啦嚇，而家狀態，咁試一試篤下佢俾大家睇下嗰塊藍寶石。咁啊嗱，呢塊藍寶石咧就10度嚇，呢個10度嘅。咁啊試下篤下唔同位置先。呢塊藍寶非常之厲害嘅一塊藍寶石，10度嘅嚇。咁我頭先篤過一個位咧係11度添啊塊藍寶。我試下去篤下呢個係啦，6點位置啊，6點位置係11度啊！呢塊藍寶嚇，咁非常之硬嘅一塊藍寶石玻璃錶面嚇，咁啊同埋咧某啲角度睇咧清度咧好似咧，我試下拉近個小鏡頭。清度咧好似係冇玻璃咁啊，見唔見到啊？而家好似冇裝個玻璃咁啊，同埋呢塊藍寶石玻璃錶面咧有少少 coating 噶。咁呢個係呢隻手錶咧個第二個嘅賣點啊，即係第一個賣點咧就係佢有一個計時嘅鬧鐘啦。而家鬧錶都比較少啲啊嚇，咁啊計時嘅鬧錶啦嚇。第二咧佢有個賣點咧就係佢做咗一塊咁硬淨嘅、咁厲害嘅瑞士藍寶喺隻日本潮流限定品牌嘅 J Watch 嗰度。咁啊頭先咧有個錶迷上嚟買隻天梭啦，咁啊豬仔兩日前咧就推介個天梭咧，佢上嚟領養咗啦。咁咧隻天梭咧佢對比咧，哇！佢話呢塊藍寶好似仲贏咗天梭嗰隻力洛克嗰塊藍寶石咁。我話應該都可能係嘅，真係嚇。咁啊篤下個硬度，點知真係好啦。咁啊嗱，睇下啦，唔同顏色嘅嗰塊。係咪都係同樣咁清啊？真係清到好似東方星個 F8 咁樣。我記得 F8咧先至有10或以上硬度嘅藍寶石玻璃錶面啊，我通常試過嘅。好啦，跟住咧你見到咧3小圈咧就做咗一個唱片盤紋啦。咁啊另外咧就中間咧就做咗一個黑色嘅放射性紋錶盤。而第三個賣點咧就係咧佢做咗一個好突嘅字釘啊，特字嘅字釘，同埋咧個 J Watch 個 logo 咧喺個錶盤度攞咗個窿凹咗落去，另外都做
做咗特字嘅字釘嘅浮雕嘅字釘嘅，咁啊變咗咧成個 logo啊同嗰個刻度嘅都好立體嘅。咁啊一隻計時擁有鬧鐘嘅機芯啊，精工嘅機芯，同埋呢隻錶咧好得意喎，我仲發現第二個位置咧嚇，就係咧佢呢隻錶雖然做咗5個巴嘅防水咧，但係佢做咗螺旋式鎖錶冠喎。咁啊最近咧豬仔咧就同一個錶迷咧好似今朝攞咗啦佢，就係維修一隻佢以前舊裝嘅精工嘅隻入水器啊。咁呢隻錶咧絕對唔會入水器啦，因為咧做咗一個螺旋式鎖錶冠同螺旋式鎖嘅底蓋啦嚇。咁啊成隻錶咧做咗一個 IP 離子嘅黑色嘅不鏽鋼殼嚇，同埋呢個黑色嘅不鏽鋼錶帶。咁啊好啦，咁啊睇下嗰個機芯先。嗱個玩法咧就好簡單嘅，呢隻錶就嗱首先向下轉動啦，放開咗錶冠先啦，一個螺旋式鎖錶冠，剔起咗一格。一檔啊，佢有2檔嘅，剔起咗一檔，咁支秒針未停嘅，喺呢個狀態下撳個 B 掣，我哋撳個 B 掣，1、2、2，咁你見到咧呢度跳咗2格嘅6點位置嘅小圈，咁就係校咗2分鐘之後響鬧噶啦。咁其實你最多可以校到12小時內嘅一個鬧鐘。咁而 A 掣咧就係一個 Chrono 計時碼錶按掣嚟嘅。咁我試下一個 Chrono 計時碼錶按掣俾大家睇下啦。咁呢個係一個分段計時機芯啦。咁啊試下 Start 個 Chrono， 咁 Start、Stop、Reset， 咁啊其實一個聰明啲嘅機芯咧就係一個分段計時嘅機芯啦。咁我試下分段計時，咁而家第一名衝線，咁其實而家只係一個暫緩咗嘅啫，嗰個計時碼錶就冇停到嘅。咁我俾你睇第一名衝線啫。咁等間我一撳翻去開始翻咧，佢會追翻嗰啲時間嘅，自己見唔見到支針追翻針啊？即刻第2名衝線啦。咁啊 Stop， 咁其實咧 Start 係啦，咁你見到啦 Start、Stop、Reset 或者 Start 暫緩，Start Reset 係啦，個玩法就係咁樣一個計時碼錶嘅機芯。咁啊非常之輕嘅藍寶石。咁啊如果你屋企咧有好多手錶都有藍寶石嘅咧，你可以攞出嚟咧同豬仔一齊咧對比下呢塊透徹度好高嘅一個瑞士級嘅雙防反射塗層嘅一個藍寶石玻璃錶面啊。咁啊呢個好正嘅賣點啊，再加上咗呢個鬧鐘嘅設定啊，非常之正。亦都好有玩味嘅一隻手錶，咁啊豬仔咧就覺得哇佢嘅建議零售價咧就係都唔貴嘅，1398蚊啊響啦，聽到頭先我校咗2分鐘後呢個白色嘅已經響啦，咁撳翻個 A 掣咧呢個係 A 掣就會暫停啊，或者撳 B 掣都會暫停噶啦嚇。咁啊一個單次性嘅一個鬧鐘啦，咁啊有3隻顏色配搭啦，都 sharp 成啊，配咗唔同顏色嘅指針，咁啊有呢個黑撞白啦，頭先睇過俾大家睇啦，黑撞紫啊甚至乎黑撞黃啦3隻顏色嘅配搭。咁睇埋條錶帶先，嗱錶殼位置咧都做咗不鏽鋼錶殼，做咗拉絲花紋嘅錶腳，咁錶嘅中間部分咧就做咗光身嘅處理，做咗拋光嘅處理嚇。咁原玻璃邊嘅部分咧都做咗光身嘅黑色嘅不鏽鋼 IP 離子嘅不鏽鋼。咁啊有耳冚啦，做咗一個耳冚啦，同埋咧做咗一個實心嘅不鏽鋼錶帶。咁啊兩旁拉絲間咗中間做咗拋光嘅，條錶帶都好紮實啊，好厚身嘅。好啦，咁啊嗰個重量咧都有啲手感嘅，睇埋錶扣先。嗱錶扣咧就有個 J Watch 嘅 logo 啦，做咗潮流嘅短身扣，但係要彈下嘅地方就係得一粒微調位啊。咁啊撳掣打開睇下佢銀色定佢做咗黑色嘅跟翻顏色通咧，做翻黑色嘅薄橋。咁睇埋錶帶先，嗱又響啦，啱啱2分鐘之後啦，咁啊撳熄佢先。好啦，咁啊見到錶帶就做咗螺旋式鎖底蓋啦，寫住 JW 嘅J Watch 嘅 logo 啦，跟住5個巴嘅防水啦 ，Water Resist 啦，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同埋 All Stainless Steel Japan Movement 咁啊 J53嘅系列。咁啊嗱，呢隻手錶咧就係好有玩味啦，鬧鐘啦跟住黑色好型格啦，撞咗鮮色嘅指針啦。最正嘅咧就係佢除咗鬧鐘之外，仲有一塊瑞士級別嘅藍寶石啦咁啊即係因為好少嘅手錶而家做到10到11度嘅藍寶啦，用到呢個咁高級別嘅藍寶石。好啦，咁啊試下磅下個重量先，而個價錢咧仲係好親民。藍寶石咧唔係好特別嘅啫，爭在隻錶係幾多錢先。如果隻錶咧係一個好筍嘅價錢咧，配搭咗呢塊藍寶咧就好特別啦。好啦，咁啊我片頭都講過啦，佢係妹仔大過主人婆嘅，因為淨係塊玻璃咧已經佔咗成隻錶嘅成本好重啦。好，咁磅一磅個重量先。嗱，成個錶嘅重量去到154個 gram 啊，個鋼水都夠喎。逢親豬仔講過啦，一般嘅手錶咧，如果過到150個 gram 咧，都有啲手感㗎，攞上手都有啲質感嘅。咁好啦，咁3個顏色嘅配搭啦。咁啊個錶面嘅直徑啦，度一度俾大家睇先。嗱，個直徑方面咧就係
做咗41.5mm嘅，唔算太大隻㗎個標徑。而個厚度方面咧就10mm 多厚度，跟住咧個甩 to 甩咧就係講緊48嘅。好啦，試下戴上豬仔14.8cm嘅手環先，咁啊一個好正嘅潮流限定品牌 J-Watch， 咁啊配搭咗呢塊咁輕嘅藍寶石，再加上咗呢個計時鬧鐘嘅機芯。好啦，咁啊呢個係精工機芯嚟㗎嚇，咁啊戴上豬仔14.8cm 手環啦。嗱，我會中意黑黃啊、黑紫啊會比較多啲啊。咁咧黑白咧就唔係唔中意嘅，就 standard 啲。如果你話我翻工咧唔想太 sharp 性咧，其實黑白都可以嘅。咁啊戴上咗支14.8cm嘅手環，嗱戴上去都幾舒服嘅，都幾貼手嘅嚇，呢個位置都好貼手嘅，同埋條鋼帶都好有質感啊。咁好啦，咁啊如果中意呢隻錶嘅你咧，聽清楚啦。嗱原先咧就佢嘅建議零售價咧就1398蚊嘅，香港地區嘅建議零售價。咁豬仔推介，咁啊同個供應商咧就傾咗一個超筍嘅價錢俾我嘅標迷，咁啊各有5隻現貨，係啦，各有5隻現貨嘅，咁啊換咗新電池啊，放心啊，夠晒電㗎啦，行3至4年嘅個電池可以，咁啊超筍價，即係幾多錢咧？698蚊，698蚊。我話你聽，你出面絕對買唔到一塊咁嘅價錢，擁有配搭咗精工嘅計時鬧鐘機芯，再加上咁輕嘅藍寶石啊！如果600幾蚊真係冇可能啊，700蚊有找。我話你聽，因為呢塊玻璃咧係如果以豬仔嘅經驗啊，當然嗰個製造商冇話我聽啦幾多錢，但係咧呢塊玻璃據我經驗，點樣連工包料換都要300零蚊，走唔甩㗎啦，起碼都要呢個價錢啦，先可以有呢個過咗歐盟認證嘅一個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咁啊，大家都知道歐盟嘅標準係高標準嘅嚇。好啦，咁啊嗱，講到呢度啦，咁啊豬仔咧就同供應商傾咗，每隻款咧每隻顏色咧只有5隻嘅啫嚇，5隻黑白，5隻黑黃，同埋5隻黑紫嘅。咁啊，如果你中意隻錶嘅咧，就可以標題嗰度揾豬仔 WhatsApp 電話啦，WhatsApp 俾我得，打俾我都得，話俾我聽你中意邊隻顏色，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角店攞，中意條片嘅錶迷記得俾個 like 炸豬仔，豬仔需要你哋嘅支持。如果未訂我 channel，記得撳埋鐘仔訂閱。好啦，咁啊豬仔咧不定時咧都會同啲供應商咧傾啲筍錶，揾啲停產款或者揾啲特別款式嘅嘅價錢 CP 值高嘅手錶咧介紹俾大家嘅。咁啊最後比較近鏡大家睇下，再一次欣賞下嗰塊藍寶。咁正面睇咧就冇嗰層 coating 啊，打側少少睇咧就塊玻璃咧好似冇裝咁啊，甚至乎有少少嘅顏色嘅。好啦，咁啊中意呢條錶嘅你咧就盡快揾我啦，心動嘅即行動，絕對超值，698蚊，有晒原裝盒說明書保證證，做翻1年保俾大家。咁希望你中意我推介，喺留言區話俾豬仔聽你中意咩顏色，我哋下集見，拜拜。